新天地咧，嗰個環境有種舊式加一啲新嘅元素咧，真係好靚，我發覺。哇，好靚呢一間嘅 cafe。嶺南新天地咧有好多嶺南特色嘅青磚建築嘅，咁呢度咧有好多嘅年輕人啦喺度打卡同埋飲咖啡啦，而週末咧就有好多市集同埋好多復古小店，係非常之靚間。我哋咧嚟咗呢間咧就叫做無米粥，係佛山呢一個好出名嘅一間餐廳嚟嘅。咁我因為上網我見到咧佢最吸引咧就係佢嗰個粥底火鍋，我哋仲係早餐啫，費事食咁 heavy。咁所以我哋就食少少簡單嘢。咁而家呢個咧係咩嚟嘅咧？呢個就係豉油皇炒陳村粉。嗱，香港咧通常食咧就係排骨蒸嘅陳村粉啦，豉油皇第一次。有少少似乾炒牛河嘅感覺，但係咧因為佢陳村粉咧，佢係煙韌啲，同埋嗰個口感係完全唔同嘅，即係冇咁 heavy 咯，唔係好似河粉嗰種咧好重身嘅。呢個係好輕身，佢有啲雲耳啊。咁啊增加咗嗰個口感，都推介俾大家食。牛奶海鮮粥裏邊咧係落咗一隻叫牛奶餅啊，牛奶餅一塊塊咧用鹽水浸住，食落去話好似咩啊芝士啊嘅感覺啦，係嘛？本身個粥嗰個質地係好綿，就算香港食嗰啲粥都冇咁綿嘅，佢呢個質地係直頭好似，總之唔係潮州粥嗰隻，一粒粒嗰隻。OK， 咁我試下，淨係試下個粥先。好啊！有種忌廉湯嗰種嘅質地，佢有啲海鮮咧落咗落去咧，啲海鮮味都滲咗落去。哇！呢個真係不得了。咁呢個係咪就係本身佢哋呢度會用粥底火鍋嗰個粥底嚟㗎？其實就係嗰個粥底。哇！唔怪之個個都話要嚟食啦。你哋去睇完佛山演唱會咧，過嚟食啊！我都會再食。嗱，油炸鬼啫，有咩咁特別咧？但係佢呢度咧係出名誇張咯。頭先佢話咧，我哋嗌咗一條係一棒 OK。咁我哋平時香港嗰啲孖條一條咁樣啫嘛，佢呢個咧一條咁樣嘅 size 已經等於我哋平時食兩條咯。頭先佢話好好食喎，佢唔係油炸鬼，佢係牛脷酥版嘅油炸鬼。我哋香港嗰隻油炸鬼咧，一咬落係你係會界損晒個口噶嘛，佢呢個就唔會啦，因為佢仲係食到有嗰種包嗰種感覺咧，入邊軟熟。就算其實外邊脆，但係佢脆到嚟係唔係會界損你個口咯，你一定唔會損我個口。我每次食油炸鬼最驚就係因為我食完之後我口入邊會損晒。溝埋呢個粥無敵，唔較高。其實就眼望落去咧，我覺得好似我哋食嗰啲叫白糖糕，試下個味係咪嗰種啊？白糖糕咯，就係一模一樣。但係倫教糕係因為係倫教係一個唔係教嗰啲咩教派㗎嘛？教係地名嚟嘅，一個村一個鎮。白糖糕真係，大家不過都要試，好食。呢間咧原來係一間專係賣肉冰燒，係佛山最出名嘅肉冰燒。佢哋係好多手信添㗎，有肉冰燒咖啡啦，肉冰燒嘅雞尾酒。哇！呢度有好多喎，陳太吉。係啦。咁我都有個吉字。吉。呢度就係祖廟，呢個咧就係佛山一個好出名咧，叫做飛鴻街。咁就係咧食好多小食嘅地方嚟，睇下好多。哦，好啦，睇下咩小食買先。雜雜個乜都有喎，蒙古烤肉串嗰啲都係同佛山冇乜關係嘅嘢嚟嘅。有一間咧13E雙皮奶，叫嶺南牛雜。哦，呢度有間咧飛鴻街13E。哇！呢度咧係真係一定要聽男兒當自強，因為黃飛鴻。紅日光，佛山黃飛鴻紀念館。香港已經買少見少嘅龍鬚糖。而家咧嚟到咧佛山呢一間叫做豬肉婆，我哋今晚就食呢間啦。好啦，我哋入去睇下先。我發覺佛山咧，佢哋咧每一間餐廳咧都係有一個咁樣嘅台階，咁樣行。
好靚喎呢度嘅裝修，哇！魚檔 ，hello， 哇！呢度咧真係大到咧，本身佢裝修都好誇張。豬肉婆咧最出名嘅係叉燒啊、乳鴿啊嗰啲係最出名嘅，咁啊俾大家睇下個叉燒啦。嗱，同香港嘅叉燒有啲唔同嘅，佢哋通常咧嘅叉燒咧係偏有啲搭住啲肥肉嘅，自己就中意食瘦啲嘅。咁啊試一試呢一個有啲咩唔同啊？好 juicy 嘅感覺嘅。其實食落都唔算話好肥嘅，即係嗰嚿肥肉食少少愣住係好食嘅。其實同香港嗰個水準係好接近嘅，我覺得。因為我最怕咧食呢個叉燒咧，最唔中意係冇咩咧，冇玫瑰露嗰隻味嘅。有人係整叉燒咧係冇落玫瑰露咧，跟住即刻係冇晒嗰陣香味。咁所以呢一個係有嘅，係非常好食嘅。哇！幾大隻你睇下，出唔到聲。好爽口，好食，好大隻，好爽口。柱侯炆呢個柚皮，好食還好食啊！爭一樣嘢，蝦子。我而家喺千燈湖夜市，哇，好熱鬧！我想講，側邊咧呢邊有個台啦，呢邊咧有人喺度開緊 live 嗰啲直播，應該又有好多攤檔啦。呢度咧，我哋睇到一個好特別嘅一個節目，就係咧原來係玩呢個紅娘配對，係現場咧即刻咧配對佢哋，可能係有個男仔上台，跟住咧就講下自己條件，個女仔咧就睇下有冇興趣，有興趣咧就上嚟。嗱，而家上面去配對緊，我哋睇下發生咩事先。而家去俾繡花球啦，究竟佢揀邊個咧？而家揀邊個咧？佢揀邊個咧？好緊張。佢唔擺唔俾啊，應該。兩個都唔揀啊！兩個都唔揀啊！喂，好睇喎呢個，幾好玩喎，我覺得。燈湖西街脆皮鍋貼，老廣燒烤小酒，好長。你知道麼？呢啲咧就係你自己掃佢碼咧，就可以走上去唱歌嘅。Hello， 我而家咧就喺佛山萬怡酒店，睇到呢間房咧，前邊呢度就係我嘅一個廳啦，呢度咧就有個吧台，係咪？呢度咧就有張書台啦，之後咧有個大廳喺呢度。呢度又本身有一個廁所，入面呢間房啦，睇睇咯，好大張嘅雙人床啦，梳化啦。你帶佢入歌，所以呢度仲有一個廚房。